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Fish， 今期又嚟咗艾斯眼鏡南油分店啊！老細話咧，為咗慶祝呢個新店開張啊，有啲新嘅優惠活動喎。想知有咩優惠？睇埋條片再話你知。平時佢嘅生意啊，真係好到爆啊！我今日特登食飯時間嚟拍個環境俾大家噶，睇下佢呢度好大啊，款式有好多喎。我終於可以拍晒呢個環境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同大家講下地鐵路線，南油站 F1 出口呢，一直行300米左右，你就會見到呢個黃色牌噶啦。咁佢隔離呢，就會見到新寶輝大廈，係啦，直接上26樓。好大嘅招牌喎，好散鏡啊！上到嚟艾斯眼鏡工廠店啦，先去了解下眼鏡鏡片有啲咩優惠活動俾大家啦。依家我哋嘅國產嘅高清鏡片咧，價錢優惠咗好多。以前呢個1.5六高清嘅係68蚊，但係依家我哋做到29。然之後防藍光嘅就貴10蚊雞，然之後變色防藍光只需要98。咁如果係啲度數好特別嘅高審啦，咁我哋就加100蚊。如果係配一個近視太陽鏡咧，就都係加100蚊。比如你揀呢個，咁就129蚊近視太陽鏡就有噶啦。然之後就算係1.74最薄嘅嗱，我哋係可以做到未到200蚊，198，呢個好特別嘅。然之後我哋嘅艾斯特製嘅4K 嘅高清漸進咧，呢個有2點嘅優化，即係佢好過一般嘅國產漸進。第一就係咧，佢係大家都知國產漸進嘅缺點係佢嘅盲區稍微低啲，咁佢出嚟冇咁好適應。但係我哋呢個係有優化嘅，咁呢個好適應好多，佢出嚟大家舒服啲。呢個係1.5嘅係290蚊就有得拎。呢個仲送一個工廠價98蚊嘅鏡框，即係 total 290蚊。如果防藍光就350就貴幾廿蚊。係呢個咧，同埋呢個同樣嘅都係600度，我哋呢個會薄過普通嘅國產嘅，要薄少少。咁我哋依家嘅進口片咧，咁就有呢幾個，全部都係世界名牌。德國嘅勞德斯德，同埋德國嘅蔡司，日本開日，法國嘅伊士路，咁日本嘅賓德同埋日本嘅 Nikon。介紹下呢個先行啊，呢個咧今年嘅開日就好抵，咁呢個比如呢個佢S1嘅1.5嘅呢個990蚊，呢個係佢最抵嘅漸進客989，我哋打完35折係347蚊嘛，但係依家我哋呢個做緊特價補貼，呢個只需要198蚊，咁就送一個工廠價98蚊嘅鏡框，即係 total 198就可以搞掂。咁如果你度數比較高啲咧，咁你用呢個，因為呢個適合啲度數好低嘅。咁度數高嘅呢個1.6超薄嘅，咁1590，1590乘0.35，咁呢個就557蚊，都係送工廠價98蚊嘅鏡框。然之後依家可以俾港幣，呢個好睇，呢個係開日嘅。咁如果開日嘅單焦咧，呢個單焦1.5嘅，比如呢個1.5係570蚊，590乘0.28，呢個165蚊就有一個開日嘅單焦鏡片，都係可以俾港紙。然之後仲有一個伊士路嘅，伊士路嘅單焦喺呢度1.5嘅鑽金磨節，呢個係780蚊，咁我哋打完折係0.28，係218蚊就有一副伊士路嘅單焦鏡片。然之後如果係漸進咧，係到性價比最高嘅係呢個萬里路自由式3點零，呢個係1.5嘅嚇，呢個係1090，呢個打完35折就係382蚊，即係有一個伊士路嘅漸進，都係可以俾港紙，都係送工廠價98蚊嘅鏡框，呢個係伊士路。如果你想要一個仲高端啲嘅，
咁我哋有 Econ 我哋呢個戰爭都攞到好大嘅優惠，呢個咧佢數字非球面嘅1.5，我哋1890，190乘1.5，呢個打完3折都係662蚊左右一副。Econ 嘅戰爭同埋都係所講住，都係送工廠價98蚊嘅鏡框。好啦，已經了解完鏡片嘅價錢啦。咁咧，其實更加多嘅人咧係非常之想了解下漸進究竟其實有啲咩區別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老細同我哋解釋下漸進其實係有啲咩唔一樣啦。依家我哋做咗呢個漸進嘅對比圖嘅，咁就因為好多客唔知你漸進好嘅係點回事，咁我哋介紹下，呢個係開日嘅漸進圖。呢副係即係擠辦公室即係睇電腦嘅眼鏡單焦，咁佢睇電腦係好好嘅，手機好好，望遠就唔得。咁呢個係開日嘅 S1，即係1毛級嗰個漸進嗱，大家睇到呢個盲區係有咁大個嘅。然之後咧，再好啲嘅 S3嗱，好明顯盲區就少咗好多。咁 S5咧嗱嘅盲區又再少啲。咁再高一級嘅X1呢個咧嗱。見到啦，盲區就好少，即係比漸進好現實嘅。你越貴嘅嗱，X3嗱好少啦，X5嗱又就係少啲。最高級嗰個 L7嗰個嗱幾乎冇咩盲區，呢個就一目了然。哦，我已經明白咗，原來漸進係咁樣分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了解下佢哋嘅分店開張有啲咩優惠活動。依家我哋IC所有嘅鋪頭，因為我哋福田開咗間超3萬尺嘅，咁呢個全部有優惠，即係所有鋪頭一樣嘅，有5個優惠。第一個就係咧，我哋將開日嘅 S1嘅漸進1.5架回轉膜呢個，我哋係自己補貼做到198蚊，然之後咧仲送一個工廠價98蚊嘅鏡框，呢個我自己補貼嘅，個價錢肯定唔知呢個價錢。咁第二就係咧。凡係消費超過200蚊嘅，我哋會送一個即係價值100蚊嘅太陽鏡，唔係特登攞啲差嘅嚟送㗎，係我哋經常買嘅100蚊嘅太陽鏡。然之後第三個就係咧，消費超過500蚊，唔單止送太陽鏡，仲送一個開日嘅清潔布。呢一個我哋送嘅全部都係大牌子嘅開日嘅，呢個你網上買好似係80蚊定係60幾蚊，即係我哋係送嘅，然之後咧，第4重就係咧，凡是消費超過1000嘅，咁我哋唔單止送太陽鏡，仲送開日嘅呢塊布，送咗一個蔡司嘅蒸汽眼罩，咁就呢個，咁大家見得到啦。我哋送嘅全部都係大牌子嘅。好，第5個就係依家我哋 IC 所有門店全部港幣、人民幣1:1。呢個優惠做到8月31號，即係3個月啦。呢一邊嘅鏡架先28蚊，加29蚊嘅鏡片一副到手先至57蚊啫喎，30分鐘仲可以攞到手，而且佢款式仲有成1000幾副咁多啊！咁我哋過嚟呢邊98蚊嘅。98蚊呢一邊咧都有好多嘅款式噶，呢一種係2種嘅雙層鏡，咁樣吸落去98蚊啫喎。98蚊嘅鏡架咧，質量都會好少少嘅，咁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預算嚟購買。平靚正又得，大品牌又得，咁全部都係有優惠活動㗎喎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